奧古斯丁咧喺懺悔錄第9冊入邊咧，都曾經提過羅德太太。佢喺度反思佢變成鹽柱嘅過程，並且以佢作為一個例子，成為就係當一個人悖逆嘅一個嘅範例，講緊緬懷過去嘅一個嘅危險。佢用佢嘅敘事嚟講，即係講緊信心嗰份嘅重要，同埋要完全接受神命令嗰個必要性。奧古斯丁勉勵我哋要遠離罪惡，要喺信心入邊去向前邁進。同樣約翰本人喺佢嘅天路歷程入邊都提到羅德太太，都係警告人唔好回顧過去，唔好被世界嘅誘惑所分心。如果要持續保持鹽嘅味道咧，我哋就要時刻警惕自己唔好離開主。羅德嘅太太敘事再次邀請我哋去諗下我哋自己，究竟我哋係喺邊一啲方面容易受到誘惑，又或者係我哋留戀我哋嘅過去，而唔係憑信心咁樣去向前邁進。呢個故事挑戰緊我哋，讓我哋去諗下過去有冇一啲嘢係我哋唔捨得去抌低嘅呢？即話神呼召我哋要點啊？向佢為我哋預備嘅未來邁進嘅時候，有乜嘢我哋係緊握住唔捨得放手嘅呢？信心之旅需要我哋去信靠神嘅計劃，信服佢嘅命令同埋吩咐。呢個意味住我哋可能要抌低我哋好熟悉嘅人同埋事。有乜嘢係攔咗我哋去前進？我哋願唔願意咁樣去拋低呢？